好多人睇完 Adolescent 之後咧，都會感覺到，哎呀，我哋同下一代咧真係有代溝啊，係咯，嗰啲電腦術語我哋又唔明白，嗰啲表情符號公仔我哋又唔識嘅，深深嘅顏色原來代表咁多嘅意思㗎，哎呀，我哋真係有代溝啦。嗱，你講得啱，不過唔係啱晒，因為兩代之間嘅代溝咧，唔止電腦語言啊，其實仲有好多嘅場合，你同下一代都係扯唔埋冷，傾唔埋偈㗎。4集嘅 Adolescent，你試下數下。睇下有幾多個場口，有幾多個角色係出現過代溝、尷尬、溝通失靈嘅場面呢？咁我唔知道大家睇嗰陣時候有冇發現或者有冇見到其實有好多個場景，有好多集都見到其實無論係大人想同年青人溝通，或者年青人其實想同大人講嗰啲嘢，但係好似就永遠都好似唔係好啱牙咁樣，講下呢個又停，講下好似咧，如果大家記得咧，第一次咧Katie 即係死者個朋友 Jade 同警長坐低嗰陣時傾偈，其實警長問佢問題，佢都唔想答。乜你有邀請我咩？乜我有應承你去同你傾偈咩？嗰度其實你已經見到咧，嗰度係有啲代溝同埋有啲反抗。再睇落去，其實你一路都會見到其他好多場景，譬如警長同埋警長個仔啦，兩個喺一間房度，因為警長個仔揾佢話：我有啲嘢想話俾你聽。但係其實個爸爸嘅身體語言或者各樣嘢，個仔已經話：喂，你係咪趕時間？你係咪要做 gym 啊？咁你走先啦。其實我唔使同你講嘢㗎啦。其實有好多時你都會見到，有好多次無論係老師同埋學生，或者係警長同埋學生，甚至家長同埋學生，都係有一啲代溝同唔接軌嘅嘢。其實喺裏邊最緊要嘅係喺最尾嗰集，大家見到當爸爸媽媽同家姐揸車去嗰個 hardware store 嘅時候，嗰程車其實你會見到有好多我哋覺得都幾尷尬嘅情況喎。因為咧爸爸媽媽想當年，但係咧家姐咧就話：哇，真係好老土啊！哎呀，即係講翻啲咸豐年嘅事情。但係父母好似覺得我哋咁樣長大，我啲小朋友都會咁樣長大嘅啫。咁可能咧就好似彷彿佢哋兩個活咗喺唔同嘅世界裏邊，唔同嘅時空裏邊。咁呢個咧都係好值得我哋去再諗下點樣同年青人溝通嘅。如果想知道更多內容嘅話咧，就要參加心傳所舉辦嘅點同仔女傾 Adolescent 嘅線上座談啦。